好多隻？哎呀，好多個款啊！哎呀，大家好，今日咧真係好多個款，都唔知介紹邊個好啲。但係咧，我今日一定要介紹呢個百達翡麗5711呢個型號。佢呢個有好多隻色，呢兩隻色咧就係最受歡迎色嚟㗎。佢雖然係仲有白色、黑色、綠色，但係呢隻藍色同埋伊芙尼色咧就係而家最熱火㗎。呢隻咧就係男女啦最中意戴㗎呢隻色，但係呢隻伊芙尼色咧就而家好難買得到㗎，所以我今日係呢兩隻咧係唔同廠嚟㗎。呢隻咧係 JF 廠，呢隻係3K 廠。點樣分別咧？佢點樣係3K 同埋 JF 咧？其實大家見到一個機芯，首先咧 JF 廠咧佢嘅厚度咧係8.2㗎。大家睇下，佢 JF 廠嘅佢個厚度係8.2，見到冇？佢係8.2嚟㗎。咁3K 廠咧，3K 廠係8.0㗎，8.0㗎，係比較薄少少㗎。佢係薄喺邊度咧？薄喺呢個後蓋，見到冇？佢呢個後蓋係比較突出㗎，呢個後蓋咧係比較貼㗎。仲有佢後邊咧，呢個咧係接近最新款㗎。3K 廠咧就係最接近而家新出嘅機芯個型號，所有個 logo， 所有個佢個齒輪咧，佢呢個齒輪一有上有鏈咧，佢個齒輪就喺度走㗎啦。所有仲有佢呢個係有個型號㗎，大家見到冇？呢個佢呢個後蓋咧係唔一樣㗎，佢呢個後蓋係比較尖㗎。呢個後蓋咧 JF 廠咧佢係圓㗎，見到冇？呢個紅色蓋金色啊，呢個金色佢呢個係圓㗎。3K 咧佢係尖㗎，佢係尖起嚟㗎。大家見到呢個就 OK 㗎。仲有佢呢個咧，佢呢個中間呢個咧係個螺絲㗎嚟㗎，可以轉出嚟㗎。佢呢個就唔係啦，佢呢個係一個係轉唔到㗎，係一個點啫，佢係一個紅點，所以大家就睇唔睇到 3K 就係睇呢度㗎。呢個係一點。你睇，其實3K 呢幾個色 3K 都有，大家就睇你大家自己嘅選擇。如果想買最頂嘅咧，就揀3K 廠。咁如果一般咧，就或者係瑞士機芯咧都 OK 㗎。咁 JF 廠都好靚，其實 JF 廠一直咧都做好多錶啊，百達翡麗啊，或者萬國啊。佢都係 JF 廠嚟㗎，佢一直佢嘅廠都係大廠嚟㗎，佢就做得比較多啲。但係3K 廠咧，佢就做一樣，佢就係做百達翡麗一樣，所以佢做各方面咧就覺得更加精細啲。呢啲全部都係儲存動力都係72小時，都係防水50米。佢呢隻咧都係呢隻正版咧都喺80幾萬左右。膨動震動咧，佢呢個咧都係28,000次嚟㗎。各位如果大家中意咧，大家就加我微信咯。到時過嚟，我哋仲有好多色，中意邊個色，大家過嚟，我哋一齊探討下咯，好嗎？呢兩隻色真係好靚，夜光，各方面細節做得真係好靚。夜光都係冰寶林啊，見到冇？呢個3K 廠佢係一個色㗎。呢隻咧佢係 JF 廠，而家做到都係好靚，大家一度睇細節就知㗎啦。咁如果大家對邊隻錶有興趣咧，大家都可以加微信，到時過嚟咯，揾我小陳，好嘛？大家一齊探討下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仲有邊隻想了解，大家加我微信，加留言俾我，我會一一同你哋講解。好啦，多謝大家。